Hello，歡迎收睇 Manchester Select。6月都差唔多完啦，嚟個少少嘅 update 先啦。今年暑假咧，因為冇乜特別嘅工作啊，啲時間就拎咗嚟好好生活。曼聯嘅轉會傳聞咧，其實我冇睇太多啦，我連世冠嗰啲分組賽都冇睇嘅，反而自己踢得翻多少少波啦。咁有時間唔時朝早就幫個別球員去做啲私人訓練，所以你見我塊面咧都黑咗成2度嘅。Anyway。暑假嚟啦，我諗好多人都諗旅行啦，我自己就快閃咗台北一轉噶啦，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點樣精明咁樣慳錢呢？係啦，就係揾 Surfshark VPN 幫手訂酒店、機票網站，好多時都利用我哋嘅位置同埋 cookies 啦嚟制定商品嘅價格。呢個時候就要用 Surfshark VPN 嚟減少價格歧視。藉住用 VPN 咧，可以避免呢一類嘅行銷行為，變相我哋上網購物嘅時候慳翻一大筆嘅費用。Surfshark VPN 唔單止可以令到我哋冇咁容易俾黑客或者係監視者追蹤我哋嘅網絡活動，仲可以幫我哋慳錢添。佢超過100個國家裏邊設置有3000幾個 server 啦，可以幫我哋跨越埋地域性嘅封鎖同埋限制，令到我哋可以隨時隨地睇到唔同地方嘅足球資訊。例如英國最出名嘅足球節目 Match of the Day， 本身唔喺英國嘅大家咧就冇辦法睇到呢個節目嘅，而家只要撳個掣就可以做到英國人聽下舒利亞同埋其他名宿傾下波，增值下自己嘅足球見識之外咧，順便練埋 listening 啊！只需要一個賬號咧，就可以喺無限個裝置度使用噶啦。我用 Surfshark VPN 買完機票酒店咧，我太太都可以用嘅。咁你哋都可以 share 俾你哋啲親朋戚友啦，一齊用都冇問題嘅。立即點入以下呢條連結 surfshark.com/workingdog 或者輸入優惠碼 workingdog。就可以額外送多你4個月嘅使用期，所以唔好猶豫啦，快啲 click 入去用 Surfshark VPN 啦。今集咧其實想 update 一下上次未講完嘅一啲關於曼聯嘅觀望啦，同埋可能少少轉會嘅感受啦。咁我本身諗住喺6月10號完第一個轉會窗嘅時候咧就出一條嘅，咁但係實質嘅操作其實淨係得估價啦。咁我諗住再等多陣先啦，可能等埋先講。咁但係嚟到呢一刻咧，其實都仲係冇乜好大嘅進展啦，好多 deal 都仲係傾緊，感覺就好多都仲喺中間或者係初頭，除咗安保姆之外啊，未係真正好多有埋尾嘅 deal 嗰度。咁睇嚟今年要做 deal 咧，都會係比較難啦，尤其是以曼聯而家呢一個嘅情況。但唔緊要，我哋照開始嘅先。買人之前咧，其實我想討論嘅咧，最緊要我反而覺得係下季究竟曼聯嘅目標擺咗喺邊度咧？因為我覺得你點樣 set 個 target 咧，其實係絕對影響到你成個收購或者轉會嘅方針嘅。而且對於球迷嚟講，有個共同嘅目標都好重要啦。因為起碼要有個清晰嘅目標，我先知道個期望點樣擺，下季點樣去評價究竟曼聯有冇進步，嘅進步合唔合格，係唔係曼聯應該一季裏邊進步到嘅幅度，我覺得呢啲都係對於球會上下內外都係重要嘅嘢嚟嘅。咁我自己唔係管理層，我亦都估唔到佢哋嘅共識係啲乜，但係我自己就唔會將條合格線擺得太高嘅。我嘅期望咧，以我而家睇到嘅轉會操作，或者啲內部嘅調整嚟講咧，我覺得下季喺上半版完成到咧係基本要求。如果拎到前8咧，其實已經需要喺各方面都有唔少嘅進步先做到。所以如果拎到前8，我會收貨嘅。如果係可以喺前5完成嘅話咧，我覺得係好超額。現階段嘅我咧，未想像到點樣可以一季由14升翻上5，要係一個好大嘅跳躍先做到。呢一刻我未想像到，亦都覺得唔係一個好合理嘅期望嚟嘅。你可以話我係悲觀少少啦，咁但係實際大家睇開我嘅 YouTube 都知道，我嘅習慣始終都係揾進步空間，對一啲細節挑剔啲嘅。咁所以我真係喺過往呢一季咧，尤其是阿摩廉上任之後，我真係揾到好多我哋需要進步嘅地方。咁你冇進步到嘅話，你點可以成為前5咧、前8咧？真係唔得噶嘛！咁我哋上季差嗰種程度其實係
冇得反駁嘅。我覺得冇人應該要反駁我哋上季踢得差嘅事實，冇人應該要歸咎於什麼球證嘅判決或者係傷兵，因為係各方面嘅嘢而出到嚟嘅。我諗聯賽嘅排名就絕對反映到曼聯嘅實力同埋表現啦。咁我覺得我哋係要接受事實，我哋要正視嘅問題，因為知恥近乎勇啊嘛。咁以上季嘅場面嚟講，後場嘅組織嘅流暢度啦，轉攻為守即係輸反擊嘅時候，我哋中場中路嘅企位同埋掩護嘅能力，同埋absorb 緩衝對手快攻嘅能力差啦，前場嘅入球能力同埋板斧係弱或者唔夠啦，前中後都有問題，再搭上其實我哋整體嘅強度都講咗唔止一季啦，上季嘅穩定性亦都係明顯唔夠啦，唔係講緊呢一場好下場差啊，係呢一場裏邊都冇辦法有90分鐘硬淨嘅表現，或者好少，咁呢樣嘢係絕對不能夠喺英超發生啦。其實以上由 individual 由一條線去睇，由成隊去睇，都仲未講場外嗰啲因素，什麼傷兵啊等等。正係場內，其實我哋已經有好多嘅嘢要執，而呢啲環節全部加埋堆疊起嚟，係有份導致到我哋英超點解一個場面會咁差，或者每場都踢得唔係幾好啦。成個下半季個表現直頭係唔收貨啦。咁所以係正如我所講，係要有好多方面嘅一齊進步到先會上得翻上半版啦。我會咁講。咁當然，其實車路士都試過一季由12彈翻上6嘅，就應該係普捷天奴大過一季啦。咁但係我覺得曼聯嘅問題比起當年嘅車路士可能更加大，所以我先認為一個夏天咧，其實未足以去改善晒所有嘢。即係周身病痛，你知道要執噶啦，咁但係你都要揀嚟執，你冇得快嘅，你每執一樣嘢都係需要時間去培養，去建立翻個基礎去做嘅。咁大家都知道成日都講大手術，咁但係咪真係一個大手術要用幾耐時間呢？要用幾多個轉會窗呢？我覺得唔會係少過一個嘅，所以我諗呢一度嘗試幫大家去調整下個期望先啦。咁我再正確啲recall 一次就係，我覺得夏季成功咧，其實個跳躍要好大。如果你認同我上年我哋係企得好低嘅話咧，其實我哋下年所有有利條件都要準成到位，先可以上翻上滿版前8或者前5嘅。譬如係啲乜嘢有利條件咧？就係講緊我哋本身有嗰班球員要改善到自己原有嘅弱點啦，同埋適應到揾到喺個體系入邊佢自己嘅定位，踢翻好啲啦，踢得好過上季啦。跟住我哋嘅新兵咧，要好快發揮到盡，好快去融入到球隊啦。無論係古亞，無論係之後可能安保姆或者其他球員。跟住第3就可能避開傷兵潮啦。同埋第4，我覺得最重要嗰點咧，就係阿摩廉嗰套3-4-2-1咧，要比上年有更強嘅流動性同埋侵略性。因為先唔好講係咪一定 work 喺英超，其實我諗好多球隊已經識得針對阿摩廉嗰套體系去踢，再嚟去到新一季嘅時候，對手只會更加熟悉。而我知阿摩廉嗰套3-4-2-1係未踢得出當年喺士砵亭嗰個流暢性，大家嘅企位仲係好 rigid 啦，做嘅嘢仲係好保守啦。咁即係話你首先要改善個人，跟住你要知道自己喺隊波可以做啲乜，然之後成隊先可以踢得生嗰套體系嘅，仲要係啲新兵即刻融入。其實加埋，你諗下，同中個4串1，同中個6合彩，安慰獎可能係差唔多難，真係唔容易嘅。同埋有啲嘢唔係自己控制範圍裏邊，真係要講埋運。所以我覺得做到晒呢啲嘢咧，我哋先可以拍翻落去同邊啲球隊競爭咧？森林啦、維拉啦、班尼茅夫啦、白禮頓啦、水晶宮啦，甚至乎再難少少，可能係紐卡素，先可以拍翻落呢堆球隊鬥。其實呢堆球隊如果要講咧，上年係除咗尾場贏唔到阿士東維拉之外，其實阿摩廉上任之後咧，我哋對頭先嗰啲球隊係一場都冇贏過嘅。咁我覺得曼聯嘅 step one 咧，就係要同呢啲球隊
競爭翻先。我哋贏到佢哋啦，或者我哋嘅戰績好過佢哋，即係我哋殺晒所有下游嘅球隊，先可以同佢哋鬥贏佢哋，我哋先可以喺聯賽嘅排名上邊挑戰翻其他嘅 Big Six。唔知你哋又點睇我呢一套嘅論述啦？不妨留言話俾我知，或者話俾我知你哋對下季嗰個聯賽排名嘅期望又會係啲乜咧？咁好啦，轉會咧，從來都係休季期間球迷最期待嘅部分啦。咁我覺得暫時嚟講，曼聯咧就肯定唔算行得好快，因為曼聯冇世冠啦，唔使急住要喺第一個轉會窗嗰度操作，同埋 PSL 7月1號開始計啊嘛，咁所以可能又唔緊要啦，等下啦，傾深啲先啦。咁總言之咧，就淨係得古亞一個正式入魔啦，一個 big signing 啦。我自己就覺得稍貴嘅，同埋唔算係一定要買嘅位啦。因為畢竟我自己擺古亞就係一個10號或者9號半多過一個純9號嘅。嗱，入球能力有嘅，一定有啦。上年嗰啲什麼贏咗 XG 啦，即係射入啲靚波有嘅。強度肯定有保證啦。成日淘曼聯嗰陣時咧，好似上晒新戰神咁樣嘅，大家都知噶啦。跟住佢波 carrying 嘅數據好靚仔啦，而波 carrying 喺中前場嚟講就係曼聯上季缺乏嘅嘢啦，所以加埋點解會收到古亞？點解咁早就肯定咗古亞呢個目標係有佢嘅原因嘅？買到佢翻嚟對於曼聯嗰個進展一定係有幫助嘅。咁但係即係可能有啲疑問嘅位就係，其實因為狼隊始終都係打反擊出色過陣地啦，佢哋嗰套戰術會係比較多前場嘅空間俾球員去反擊去推進嘅，咁所以嚟到曼聯嘅時候，可能就會變咗多少少陣地都唔出奇。我諗阿摩連都係希望將隊波推到經常要進攻打陣地嘅啫，咁所以可能喺個踢法上邊我哋未知道古亞如果成日踢陣地嘅時候，係咪仲可以好似前2季咁樣踢得咁 sharp 咧？另外就係狼隊本身有史特拿神呢個高大嘅，都係北歐嘅球員啦。高大嘅中鋒史特拿神，佢牽制能力咧，至少以上季嚟講係好過海倫嘅。咁嘅時候，當你個9號發揮到作用，古亞自然係多啲機會喺後邊揾到食，揾到機會去做佢想要做嘅10號位啦。到嚟到曼聯嘅時候，係擺翻去10號位，係咪可以產生同樣嘅作用咧？個球權會點樣分配咧？仲要未計一做紅魔鬼，一做曼聯球員嗰個壓力咧係倍增嘅，所以呢啲位係咪真係可以咁快兌現到呢一個咁樣嘅身價咧？我係有疑問嘅，唔係懷疑佢嘅實力，而係諗佢需要幾耐時間去證明自己。當然都有機會一拍即合嘅。但係如果俾我揀，我可能未必會一嚟就搶住要買古亞先嘅。所以呢個價咧，我咁講啦。雖然佢係10號、9號半，亦都可以踢9號。咁但係我 expect 咧，如果呢個價嘅話，就係佢要打翻中鋒嘅時候都交到貨，因為海倫我就見唔到佢好快可以喺下季即刻重拾翻個信心住嘅。咁如果係古亞踢嘅話，佢都應該要做得翻咁上下工作。我自己嘅心水本身就係戴納嘅，因為戴納都係正宗9號仔啦，進攻嘅數據，尤其是係向前推進啊，都係ball carrying咧。其實喺前鋒嚟講係 top 嘅，因為上年葉士域治根本冇其他人做到呢樣嘢，而戴納喺一個9號位做到嘅時候咧，係比起古亞係有啲唔同，因為始終喺中軸嗰度推上去。咁兼且唔貴啦個 release cost， 不過冇計啦。人哋就揀咗車仔，咁所以就冇辦法啦。我覺得市場上有信心係即食到嘅中鋒咧，其實選擇唔多，同埋我發現咧，基本上每一隊喺呢一個位咧，即係中鋒位咧，都係撳住曼聯嚟開天殺價，即係明知你曼聯就係冇中鋒嘅，所以就開到貴一貴，睇你受唔受嘅。咁所以我覺得咧，如果我哋已經有古亞，再買埋安保姆的話，我覺得可能係中鋒位未必再買，都唔出奇，就由佢同安保姆輪流去打呢一個10號或者9號嘅位置，因為安保姆其實喺
如果擺喺3-4-2-1嘅定位入邊咧，佢嗰個企位同挑戰咧會同古亞差唔多，都係肯定喺個2度就會唔錯啦。你叫佢打個1得唔得咧？都有機會得，只不過佢唔係一個純正嘅中鋒，要去 turn 或者要用個戰術去就一就咁解嘅啫。但係我覺得如果買晒兩個嘅話咧，就未必買第3個嘅鋒線球員噶啦。咁講其他位置啦，翼鋒人滿之患，趕住要放班，唔想為曼聯效力嘅球員添。中堅或者係中軸線嘅一啲中場球員咧，其實我哋係夠數嘅。個人腳嘅數目係夠嘅，呢啲位我覺得唔使買，反而剩低嘅咧就得翻翼衛同埋龍門，我覺得係應該要增下兵嘅。翼衛有道古啦、馬沙拿維、達洛治呢3個係輪換，我覺得冇問題噶啦。咁我覺得最少仲需要多一個。阿馬斯未係好得，所以就算啦，不如咁樂觀嘅話，咁你咪呢兩個球員夾埋當一個再去輪換咯，咁再唔係，其實下年如果有安保姆的話，阿密都有機會要客串呢個位嘅。但係我覺得阿密唔會係一個好嘅右翼位，我睇過佢防守嗰個效率或者嗰個企位，佢未係呢 type， 同埋始終佢進攻真係好嘅，係咪真係打翼位發揮到咧？我暫時都問問地。咁我覺得如果有 budget 嘅話咧，希望買多隻閘，咁啊人選我暫時冇心水住嘅，因為啲心水都俾人買晒啦。其實有邊啲翼位肯定可以喺英超踢得好，一睇就知，亦都未輪到曼聯去買噶啦。以曼聯而家呢一個聯賽排名冇歐戰嘅話，好多球員都係一心想即刻去到大會嘅。一係就好貴啦。咁我覺得可以喺英冠夠多少少，以體能為主，即係道古類型嗰隻閘，你都知道而家體能對於翼位幾重要噶啦。道古唔好波，佢都可以好活躍，個存在感好強喺呢個3-4-2-1裏邊，所以我覺得行呢個方向係 OK 嘅。咁或者就好似修咸頓嘅Walker Peters 啦，佢熱刺青訓，而家又傾緊狼隊同埋熱刺，因為降咗班佢都唔會再留喺英冠噶啦。咁我覺得呢類球員其實係或者個級數咧係啱曼聯去做輪換，或者係俾刺激。我頭先講嘅道古、達洛治、馬沙拿，我覺得差唔多 level 可以去試下嘅。另外龍門就之前有傳過馬天尼斯啦，咁我覺得都係偏貴嘅，同埋如果俾得呢個價，我又未必會需要馬天尼斯呢一款啊，係啦，因為我哋已經有安娜拿啦，即係唔係講腳法，係講嗰種可能神經刀啲啊，或者係有時會有多少少唔係正宗龍門有嘅失誤，咁我覺得就無謂用呢個價買馬天尼斯啦。門將咧，我覺得你喺意甲西班牙呢啲聯賽咧，一定有唔少門將係撲救型。其實我覺得而家嗰個任務唔係話特別艱難嘅啫，你揾一個救波正宗穩定個安娜娜，腳法唔係太屎嘅龍門，就買翻嚟去刺激或者係俾挑戰安娜娜，甚至乎係取到安娜娜都係可以嘅。所以未必一定需要喺英超度去揾呢啲球員翻嚟。如果要去總結嘅話咧，其實你會見到我咧。當有咗古亞之後，其實我今季冇去期望曼聯好需要有好多 big signings 翻嚟嘅，因為我去睇個 squad list， 我覺得個人腳要踢下年嘅比賽咧真係夠嘅，同埋有唔少嘅陣中球員係需要時間發展，或者我哋仲係期望緊佢去兌現身價，譬如好似哥利亞、明萊、約翰、道古、斯亞斯。甚至乎係已經係當打之年嘅曼治，其實曼治都仲未叫做穩定地踢到一季啊嘛。喂，其實你數落有好多球員係需要時間，同埋佢亦都有個 potential 去做到嘅喎。咁如果我哋買好多球員翻嚟，其實呢啲球員嘅上陣時間又唔得啦，跟住佢哋又會唔開心啦，跟住又會想走啦，跟住我哋又會不停重複嗰個，我哋又要賤價買走一啲唔想為曼聯效力嘅球員，其實唔係一個好嘅現象。咁我哋今季我自己去諗咧，我哋揾球員翻嚟咧，其實應該係鞏固翻隊波嘅基礎，譬如要喺強度上面有翻一定嘅表現，唔好再好似上年咁樣
踢30分鐘就開始冇氣咁樣係唔可以接受噶嘛。我哋應該要有翻個基礎，打翻好阿摩連，或者就算阿摩連卸任揾下一個領隊嘅時候，呢班球員都仲係會啱使嘅，建立到個基礎。跟住我哋之後嘅轉會窗，我當你1月又好，或者再下年嘅夏天嘅時候，再揾翻啲 star players， 先係而家嘅上策。我覺得，因為咁難得。你可以話好唔好彩，但係好難得，我哋今年係冇歐戰，我哋買人難，賣人都好難嘅曼聯。如果真係咁難，唔係盡量唔好買太多，唔好俾太多曼聯嘅 premium 咯。我哋用好自己班兵，我哋 tune 好我哋手上有嘅球員。我之前都講過，我哋有好多中場球員，而家係未 fit in 到阿摩連嗰套3-4-2-1嘅體系，但係潛力係有嘅。咁我哋呢一季其實應該就要去做呢一啲事情啦。咁啊，當然有啲說法咧，就係話未到7月1號啦，未到新嘅 PSR 年度，所以我哋買賣係慢少少。咁但係我覺得你睇轉會消息咧，真係唔似以往咁容易，曼聯想買就買到嘅。謹慎啲當然亦都好啦，但係同時間其實以曼聯呢個 profile 咧，係比起以往難啦，因為下年都世界盃啦。咁你曼聯今年冇歐洲賽，其實好多球員都係會諗嘅。我好唔好同曼聯捱一年咧？但係唔肯定嘅個答案，因為連阿摩連或者係曼聯呢間公司本身都有好多不穩定因素。我點解唔去一隊已經有好清晰嘅目標或者好清晰嘅道路嘅球隊嗰度去打拼咧？即係好多球員都一定會諗呢樣嘢，除非兒時夢想係曼聯嗰種，即係好似古亞咁樣，就會唔同啲。咁我諗球迷都要順便認清埋呢個現實，就始終同10年前嘅曼聯有唔同嘅。我自己咧就真係唔介意少啲升，少啲重點收購，反而係多啲培訓翻我哋自己陣中一啲未打得起或者上年踢得沉嘅球員，真係趁住呢一季咧，其實係一個最好嘅 timing 去做翻好我哋曼聯嗰個 base 喺度嘅。唔知你哋對轉會有啲乜嘢嘅諗法咧？不妨留言話俾我知。中意今集內容嘅話，記得 CLS， 我哋下集再見，拜拜。多謝會員嘅支持啊！如果想睇埋短片分析同埋文章，不妨 join my Patreon 啦。